有冇人唔識分天河南二路同埋陸運小區嘅咧？我就係㗎。今日嚟到陸運小區，睇下時下啲年輕人過嚟廣州玩嘅潮人中意食啲乜嘢，同埋我哋用100蚊睇下可以食幾多餐。即係而家啲潮人中意食酸奶嘅 ，OK， 我係潮人 ，OK。拿個招牌呗，好吧？多少錢啊？29，哇，不便宜喎，一個酸奶。呢個係牛油果酸奶嚟嘅呢個，好似冇乜酸奶嘅形態咁樣嘅。酸奶嘅清，牛油果嘅清，仲有夾少少冰沙，即係完全就係叫做酸奶同冰沙嘅感覺。睇下整啲飽肚啲嘅啦，好嘛？招牌是哪一個？12塊的呀？對，反正招牌就好了。好了，招牌就好了。佢呢嚿嘢咧係一次過炸好咗，然之後後邊嗰啲咁嘅醬咧係最後一加落去嘅。咁啊睇落去有好厚嘅芝士，呢條嘢12蚊左右。我諗食完呢嚿嘢已經好飽嘅。其實都幾有口感嘅，糯糯地啊咁嘅感覺嘅。但係咧，你話個香味咧就會少啲，即係佢係茄醬嗰種香味。但係如果你話想追求芝士嘅香味咧，佢相對嚟講會爭緊少少咁多嘅。我已經飽啦。呢個挑戰不如結束佢都算。好，下一個呢間就喺隔離嘅包漿豆腐，係會好多人嘅，好出名嘅。佢話呢一個係最多人推薦嘅，咁就試下呢一個啦。香蕉正常微辣嘅一個包漿豆腐。第一個酸奶咧係29蚊，頭先嗰個熱狗咧係12蚊，呢一個咧係19蚊。咁我哋加埋而家咧係用咗60蚊左右，我哋仲有40蚊嘅呢一個預算。嗱，好坦白啊，佢哋呢一個形態咧就係普通嘅豆腐，我覺得又好似冇咩嘢，但係19蚊就為咗嗱都 OK 嘅，酸酸辣辣，嫩滑型嘅臭豆腐，又冇嗰種臭味，但係就係酸酸辣辣嗰種感覺。嗱，你們試一下，外面脆脆的，可以嘅。哇，好辣啊！好辣，喂，你是北方人，你都覺得辣，完蛋了。我覺得冇問題，9塊錢一個，多試。好，我們就要第一個招牌，就馬上就要吃啦。呢啲真係叫網紅嘅小食啦，其實嚴格嚟講咧係新加坡嘅嗰種多士。發到好酥脆嘅嗰種感覺，而且佢裏邊嗰嚿 cream 咧，嗰兩樣嘢咧係好冰嘅，係冰涼嘅，出邊係嗰啲咁嘅脆脆地香脆嘅咁嘅感覺嘅。喺邊個平台睇過？見過抖音啊，多謝，美食嘅，多謝，不如試夠啦，好，你買一，多謝 ，OK 嘛 ，OK 嘅，我覺得都 OK。剛才的29塊，然後那個這個，也可以啊，那個也可以。我覺得呢個9蚊雞蛋，其實喺陸運小區呢一邊咧，一嚿水我哋可以食到4、5間餐廳嘅。當然呢啲係局限於係小食，你哋又可以話俾我聽，一嚿水可以喺呢度仲可以食啲乜嘢，又或者有更好嘅選擇，一齊嚟分享啦。今集又係淡水，好啊。哇！一個月要換幾隻？一個煲見到有冇用嘅？煩死了！家聲今日過嚟落完雨嘅西華路，食一款好香口嘅伊麵，就係呢個淺絲伊麵。係啊，就係佢59蚊。呢期最多呢個食埋佢36蚊。伊麵得唔得先？可以嘅。專登過嚟食呢一個鱔片伊麵嘅，哇！佢啲鱔其實真係好生猛，我同你講，就好似阿叔講，的確爽口。佢抵死嘅係咧，佢醬汁其實係鹹香味嘅，佢係加入咗一啲檸檬葉絲，又濃又清新，又拉翻埋佢嗰種嘅感覺。呢個鱔片炒伊麵50蚊，有好多條線，啫線咧我係食過嘅，因為佢哋嘅啫線咧係比較濃味少少。呢一個伊麵嘅鱔片咧，佢相對嚟講好清新少少，一清一綠，你哋有機會試一試。跟住試埋我至愛伊麵，個師傅好功力好好，伊麵嗰啲芡咧係恰到好處，哇正！佢呢度用嘅咧係幼少少嘅伊麵，你啲新一樣都好煙嘅，唔係嗰種闊少少、透少少嘅，係實少少嘅、幼少少嘅。嗱，伊麵咧喺我心中咧算係其中一個頂級碳水嚟嘅，因為首先伊麵嘅製作工序相對嚟講會麻煩少少，再加埋咧佢要炒咧都好蝦人炒嘅，一唔係腍咗，一唔係就係未熟太硬嗰種咁嘅感覺。咁所以我諗佢揀啲幼身少少嘅伊麵咧就比較好咁樣規避咗呢個問題。即係如果好似其他嗰啲仲係好粗身嗰啲咧，佢哋再去炒嘅話咧，好泡啊嗰種嘅感覺，即係咬落去軟腍腍嘅。呢一種咧係仲係有口感嘅伊麵，睇呢個色㗎，呢個牛河啊真係冇問題。其實我中意深色少少嘅牛河嚟嘅，鑊氣同埋嗰啲豉油嘅香味，鹹甜比例適中，油分適中，窿邊嘅適中。呢個係一個好食嘅牛河，師傅嘅手法都好快，所以佢窿邊都非常之均勻。其實呢度係重口味少少嘅各位，因為佢本身就大排檔嚟，偏重口味。嗰啲牛肉嘅紋理你就知道佢唔係嗰種咧死咁落嗰啲亂粉啊、茄哩夸嗰啲嘢。感覺都係亂爽嘅，而且咧好明顯，佢唔會表面特別滑，有啲會表面特別滑嗰啲咧，可能就係你過明顯你係 feel 到
正常少少嘅，同埋係有村民感嘅，又唔係口嗰種感覺。嗱，呢兩個主食都係飛喺在線嘅。咁當然可能有人問我啦，喂，你係咪傻㗎？一次過點兩個主食，但係冇辦法啦，我就係衝住呢個伊麵過嚟食嘅，而且呢個又係算係一個招牌。好坦白，今次一次過點咗兩個老港心目當中嘅頂級碳水，下次再嬲嬲地啊！點讚過萬，我一次過食晒啲炒麵啊、炒粉啊、炒米粉啊、炒飯同埋粥。好逼我咁樣同你講啊！嗱，佢哋嘅啫煲咧就好出名㗎啦。當然啦，你話咪全世界最好咧，未必。但係你睇下嗰啲咁嘅火候，嗰啲咁嘅煲，煮兩次就要換㗎啦。呢個都黏黏地嘅，呢個都要換啊！同你講，佢哋有佢哋嘅秘製醬汁，其實食材都好好嘅，味道其實仲好。沙醬、秘製醬汁，料頭爆晒出嚟。第幾次過來吃？3、4次。有人說它很鹹，還好吧？習慣這個味。一個月要換幾隻？一個煲2次都係冇用嘅一個煲。2次？做2次？爆啊嘛！做2次就爆啦！爆啦！我以為仲可以用2個月添。一個煲2個月冇可能，一個煲最多2、3次冇用㗎啦。佢哋嗰啲啫煲咧，啫2次就可能唔用㗎啦。一個咧要準備啫爛佢，一個啫緊，一個跟住落嚟就啫爛佢。下邊嗰啲咧就整住等住嘅。呢啲就係啫爛咗嘅。梗係啦，幾猛貨嘅啫。阿靚仔，點解裏邊燒住一個煲，前後都各擺一個煲嘅？預熱啊！預熱佢。哦，嗰啲新煲嚟㗎。新煲一定要加熱佢。基本上幾多度㗎啦？你估呢度？依家都唔係好高溫度。唔係好高溫度，燒耐啲咧，燒佢。去到差唔多200度咯。200度，呢度係一個天然嘅去毛場所。你睇幾白淨，冇晒毛喺呢度。乾晒啦，燒晒啦。乾晒。嗱，而家8點半啦。呢間嘢咧仲係好多人過嚟排隊嘅，所以證明佢嘅啫煲一定冇問題㗎。你睇下幾猛火，嗰兩個主食都唔錯。伊麵係好食嘅，一定係好食㗎啦。嗰個伊麵嗰啲線好爽，嗰啲伊麵咧好煙㗎，河粉都有驚喜。我話俾你聽，好老港 feel 嗰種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本地嘅叔叔阿姨咧都則不時會翻嚟打下卡。雖然佢知道呢度咧外地人好多人過嚟呢一邊食，而且落完雨嘅西華路咧人會少一啲，感覺會舒服好多，變翻老港少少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仲有啲咩頂級嘅碳水，好似今日咁樣啊，啲鱔片伊麵呢啲咁特奇嘅搭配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仲有啲咩其他嘅搭配，話俾我知，我哋又去食過。嘉星嘆世界今日過嚟長壽路，要試一間咧，其實老港都知道嘅餐廳。喂，咁但係咧，佢嘅評分好低，上網3點幾分喎。咁佢嘅出品同個評分係咪咁樣一樣咧？我哋試下嘅。我哋要個雞粥、雞雜炒河、白灼雞腸。呢個滑雞粥13蚊，大概有咁大嚿嘅嗰啲雞肉咧，大概有7、8嚿左右。雞味係好香，雞味係真係好鮮甜。即係雞雜炒喎，試下先。有啲地方嗰啲時候咧，佢會帶多少甜味。咁佢呢邊咧就係比較就偏鹹香味咯。雖然佢冇乜雞味，但係個火候啊，都叫唔錯。呢個13蚊都叫做不過不失，即係 OK 嘅，OK 好食。佢哋呢度咧啲雞新鮮嘅話咧，有大量嘅內臟，雞腸咧可以齋咁用嚟白灼。爽口嘅，新鮮嘅，調味方面就係普通嘅豉油，好簡單嘅一款嘢，10蚊左右，滿足你嘅口感啊！比較驚豔嘅都係呢碗雞粥，因為有雞汁嘅加持，佢會特別鮮甜。嗱，今時今日咁樣嘅物價咧，呢3樣嘢加埋，有肉、有粉、有粥，36蚊左右，其實係真係好 OK 嘅，好滿意。佢哋仲攞咗好多嗰啲獎啊 ，Kitty Clark 嗰啲獎，咁啊當然做咗幾廿年嘅啦，傳統嘅味道，各位傳統嘅味道，幾十年都係呢隻味，我諗應該冇變過㗎啦。你哋用嘅咩雞啊？你嗰啲雞係咩雞嚟？本地雞。本地雞，同埋你哋嗰啲粥點解咁鮮甜咧？用雞湯煲啊嘛。哇！連續幾年喎？ 6年㗎啦，連續6年咯喎。係啊，擺唔到冇地方擺。18年開始，你話係咪6年啊？其實有好多外地人過嚟就 feel 到，哇！呢度喺廣州10零蚊就已經食到咁好食嘅雞喎。你哋係我哋一個名片嚟嘅。其實好似呢啲咁嘅鋪頭咧，真係買少見少嘅。因為而家咧好多餐廳咧都係線上點餐，你用手機一掃咧，比較枯燥嘅嗰種嘅感覺，好冷冰冰嗰種感覺，唔係好似咁樣點單嘅。同時咧，有好多老人家咧，佢哋都唔係識用嗰種手機點餐，就希望即係唔好拋棄佢哋咯。我覺得時代即係等下，即係等佢哋都有揾到好多好食咯。好開心嘅係咧，而家好多年青人都中意翻嚟呢啲咁嘅地方，可以食翻傳統嘅味道。呢個係對大家真係好開心嘅一種事情。廣州嘅美食，中國嘅美食，教晒各位年青人啦。嘉星嘆世界，今日過嚟芳村嘆靚嘢，我哋過嚟呢一邊咧試一啲小店。當然最特色嘅都係佢哋嘅粥粉麵飯。小老闆娘仲認唔認得我咧？哎呀，認到我老闆娘，好開心啊！我哋去落單先，好開心啊！又見到老朋友啦，我哋又試下你啲腸粉、粥同埋啲撈麵啦，好嗎？
今次老闆娘咧俾一啲新嘢我試下，呢一啲叫做爆腸，整開嚟俾你睇下，各位嗱，死啦！我好似拆解緊牛一個胃咁樣，牛腩汁，啲腩汁嚟，啲腩汁嚟。我只可以講，豉油同腩汁唔算奇怪嘅原因喺邊度？腩汁同豉油中間隔一層油，咁樣就融合咗啦，咁就中和咗啦。佢呢個創新係 O K 嘅，食翻一個傳統嘅腸粉。老闆娘呢度啲肉香係唔錯啊，呢度啲肉好香喎，佢哋啲瘦肉啊，佢哋啲瘦肉係可能係醃得好定啊，話係落啲咩調味料之類啲咩嘢。我哋之前咧食過好多腸粉，大家知㗎啦，我哋嘅關注點咧都喺嗰啲粉嗰個地方，佢哋嘅粉冇問題，係屬於嗰種咧綿嘅，唔係特別滑，但係有一定嘅米香味。而且嗰種拉扯感、嗰種承受能力咧，出邊嗰啲可能係肉碎，佢呢度呢種感覺咧係俾你叫肉餅嘅感覺。疫情之前同疫情之後有冇啲咩變化咁啊？都係有啲影響少少啫。都係多得你啲之前。咁嗰啲出品有冇變化？唔變㗎。唔變。同埋嗰啲牛肉都仲係好好食。嗰啲牛肉係邊度搞嘅？我。你自己搞嘅？新鮮牛肉嚟嘅。係。嗰啲粉漿咧，又係自己整嘅啦。自己磨。乜都自己嚟。乜都自己嚟，但係啲物價都係好似同之前都係差唔多咁樣，冇變到。升1蚊雞。即係3年之後升咗1蚊雞。希望你繼續努力啦。係啊，我都繼續努力。好啊，好。好開心啦！2-3年之後咧，又食翻自己曾經好中意嘅一種味道。咁當然喺呢一度咧，其實你 feel 唔到任何服務嘅，因為全自助噶啦，包括豉油啊、K 哩夸嗰啲嘢。但係呢一種街坊嘅味道咧，係唔需要任何增值嘅服務，係你就可以去 feel 到佢哋嘅誠意，包括佢哋嘅出品、佢哋嘅笑容，同埋嚟親呢度街坊嘅嗰種熟悉。坐低啦！哎呀，今日又係照舊係咪？係啊，照舊啊咁樣呢一啲嘢。而且呢一度唔係網紅店。呢度附近冇任何商業嘅元素，呢一啲要穿街過巷先至可以揾到嘅美食，值得我哋一嚟再嚟。嘉星嘆世界，今日要探嘅一間咧係品城記都未探過，喺北京路橫街窄巷附近嘅老港嘅味道。我哋點個5柳炸蛋，再加蒜蓉西蘭花啦，我哋再揀個雞扒。嗱，各位呢兩份你係見到噶啦，一個咧就係18蚊嘅雞扒，再加西蘭花。呢一個咧就係瑞士大雞髀，再加呢個5柳炸蛋。咁我先食個呢個先，雞扒先。呢塊雞扒就唔算話特別大塊，喺呢一條街附近係性價比。焗炒西蘭花唔係好嘅地方落洋葱嘅，佢今日係落咗洋葱，所以佢甜。好啱老港嘅口味嚇，可以。呢間餐廳係叫做咩啊？靚米飯，佢哋啲飯好飽滿，好彈牙，用佢哋啲汁嚟撈飯，唔錯，好抵食。呢個雞扒咧，話佢唔好食嚇，其實都好香嘅。佢出邊啲脆咧，唔會特別脆啦，腍咗少少。點解會喺度會做一間咁嘅餐廳？因為我哋以前做飲食嘅做咗好耐啦，我哋嚟呢度今年差唔多係20年。咁其實而家會唔會好多外地人過嚟食啊？多數都係個個都有時，即係點講？而家到嘅網絡啊，網絡好，因為我哋做咗咁耐啦。係。雞髀雖然唔係好大隻，我所講嘅，但係好入味嘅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要輕輕試下佢哋嘅5柳炸蛋，油溫夠高又夠薄，而且咧你可以見到旁邊嗰啲蛋漿絲啊，係呢隻色澤㗎啦。佢哋嘅5柳做得唔算話特別靚，就嘅。佢哋嘅5柳嘅形態做得好香。好唔錯，其實北京路算係一個網紅地方，有好多外地人會過嚟。外地的朋友過來我們廣州玩，哇！廣州的物價這麼貴的咩？咁喺呢一個咁網紅嘅地方，浮躁嘅可以講係浮躁急節奏嘅一個區域，有一間比平均水平線再平嘅一個餐廳，出品又良心，我覺得係一件好值得我哋驕傲嘅事情。好溫暖嘅地方係咧，呢個城市有貴價嘅嗰一面嚇，等大家彰顯自己嗰種成功嘅氣息啦。但係亦都有好多咧係好平凡、好平常嘅嗰一面，就係一個叫溫飽嘅一種狀態。咁喺廣州兩樣都可以做得到，包括呢一碗4蚊雞嘅好有心思嘅一份例湯，咁原來佢成身都會舒服，就係嗰種食一啖食物落去，令到你成身舒服嘅感覺，就係我哋每日為之奮鬥嘅嗰一份溫暖嘅感覺。嘉星嘆世界，今日嘆嘅係硤口肉菜市場。有很多外地的朋友過來廣州呢，去完網紅店，再過來這個地方，探完了才叫完整的廣州。話到明㗎啦，買其他嘢咧係唔使排隊嘅，過年唔放假。最緊要咩咧？好似排隊嗰啲人咧，係要買花生酥。以前好似淨係叔叔阿姨買，而家多咗好多後生仔嘅。是外地人嗎？這個就很好吃了。我告訴你，的確是真的，這個就是我們老廣的味道。好都好香。不過話俾大家聽，相對嚟講咧，佢會比較甜，但係呢個味道就係老廣嘅味道。
這一包也不貴啊，謝謝，拜拜。唔買啦，唔排隊啦，唔排隊啦，我去對面喺路港呢啲咁嘅市場附近咧，一定有好多靚嘢食嘅，各位。我哋隨便去試食一啲，我哋都飽噶啦，同你講。嗱，呢一間咧喺市場口嘅，亦都係間老字號嚟嘅。過年嘅時候，本地啲叔父咧就喺度賣好多嘢。嗱，身後呢一間佢哋嘅出品咧，其實一樣都係咁香嘅，呢個比較鬆化啲，嗰個就會脆心啲，幾正啊！呢啲喺好多地方未必會有咁香口嘅東西，呢個就係佢哋嘅舊鋪嚟嘅。咁以前就全部人就排晒隊喺呢一度，咁而家佢開咗去嗰邊啦，咁呢度嘅人少翻啲，所有人就堆晒喺嗰度排隊。嗱，各位，今日咧冇咩大明星，冇咩特別嘅美食，但係充斥住嘅係屬於我哋老港最平常、最日常嘅一種老港嘅生活氣息。喺呢一度亦都唔係話最出名嘅市場，但係咧呢度有好多餅店，好特色嘅餅店，傳統嘅餅店，手工做嘅餅店。以前係好多叔叔過嚟食嘅，但係而家咧好多年輕人都會過嚟呢一度食，我開心嘅，呢樣嘢好開心嘅，即係起碼當係手信，可以帶翻唔同嘅地方，有機會試下。爐頭好多，20個爐頭，鼎盛嘅時期咧可以20試過出嚟。家先探世界，今日過嚟呢邊咧，其實想探一間咧係有溫度嘅小店嘅長者飯堂。呢一個項目都係政府嘅牽頭嘅，喺本地有戶籍嘅60歲以上嘅老人家咧，都可以享受到以一個好低廉嘅價格，可以食到一餐嘅美食。今日我哋冇打招呼，下次就先再去嘅。今日我哋唔食佢啦。呢個名咧唔係咁打得嘅啫，叫煲煲香。4點零鐘都已經好多人食，10分鐘左右咧就已經係出到爐。你見到佢哋啲牛肉咧係比較大份嘅。佢醃得嗰啲牛肉都幾香喎，相對嚟講佢個肉感係比較滑少少嘅。呢一個咧肉香味咧會更加照肉容易散發出嚟。跟住又試下臘腸，好薄啊切得，臘腸好食喎。佢哋嘅煲仔飯咧相對嚟講會濕少少，飯焦咧仲係好黏住，好難去形成一種成片起到晒嘅情況。個啖湯可以天花板，頭骨又幾大嚿嘅，啲菜乾都可以添。好香好滑，又薄又滑，哇，靚到！家星嘆世界，我哋今日咧過到嚟海珠區某一個城中村裏邊，呢附近係一個工廠區域嚟，咁但係喺度咧居然收埋咗一間咧評分好鬼死高嘅小店，因為又係啲海鮮啊，又係啲靚雞啊，食啊！都開咗好耐㗎啦08年到而家啦，差唔多10年，差唔多20年啦，咁。都 OK 吧，最近都你嚟咗之後特別爆啊！唔關我事，最早係大抽嚟，係佢哋嗰啲雞啊，包括啲小海鮮啊，包括啲撈粉啊，嗰啲水準係一直都係 keep 住嘅。一個糯米飯，一個馬鳩丸，跟住然之後一個炒海蜇，再嚟半隻雞。佢哋幾十年嘅功力，揸到有一個咁勁嘅老闆，呢個就係功力啦，各位。好客氣啦。上咗時間嘅一隻足日嘅一個老雞嚟嘅啫，但係個雞味係好足，而且雞皮味咧佢係嗰種叫滑溜。西菜咧有好多佢哋比較霸氣嘅一種口感咧，嚟自於咩咧？嚟自於沙薑。呢個炒海蜇又係佢哋一個其中一個特色。用韭菜再加埋呢一個豆芽，好香好滑爽。我喺度食埋佢嘅白切。好香嘅花生油味，破咗花生油嗰個陣之後咧，就係牛嘅香味。佢有硬硬地嘅，幾筋嘅，同埋喺嗰種硬膠。嗱，我而家咬啲嗦嗦聲嗰啲就係嗰個咬硬筋嘅嘢。呢一個又夠油份，一定好煙韌、好香，同埋料係好足嘅。我俾大家睇下咩口感。好，它偏甜喎，但係佢嘅香味。一啲都唔違和，中意食甜嘢嘅朋友，呢一個你真係唔好錯過，真係唔好錯過。來，彤彤，讓我介紹一下，這是我們粵西地區很出名的吳村撈粉，好香好滑，又薄又滑，哇，靚到粉啊！嘗一下，哇，好涼爽啊！佢好薄得嚟好滑，滑得嚟又香，佢唔透明嘅，所以證明佢啲米咧係真材實料嘅。哇！呢碟雞我食幾碟都得，同你講，沙律湯都好出味。不過佢係加薄，其實我係覺得點整都好正，因為佢啲食材靚，佢點整都好靚。即係其實佢裏邊就係啲肉啦，爆開裏邊嗰啲嘢就係比較甜嘅，所以我 feel 到佢哋點解要加啲薄荷落去，多層次感少少。佢嗰種裏邊嗰種爆漿嗰種甜味，好香，好實在。
好多我哋嘅朋友過到嚟廣州，尤其去到城中村，因為城中村咧好多我哋廣州嘅美食，會發覺點解一線城市喎？哇，有時候啲 CBD 隔離啲咁噏噏嘅地方嘅，我哋廣州有繁華嗰一面，亦都好有人情味嗰一面，有啲好特別嘅美食係外地嘅朋友會帶過嚟，佢哋喺度紮根喺度打工，帶嚟當地嘅美食，就好似呢間咁樣樣，就係啲吳村嘅味道，好地道嘅感覺。我哋本地人咧亦都好中意呢啲餐廳，當然繁華嗰面我哋有，但係接地氣嗰面我哋廣州都有。食嘅就係一種叫回憶，食嘅就係一種叫做人文氣息。呢度係家清嘆世界，中意嘅1鍵3連，下次再去食啲好嘢。